一踏入咗2026年啊，全球金融市場咧都好似坐咗過山車一樣啊。我哋前個禮拜啦就見到呢個貴金屬市場啦，黃金同白銀呢就非常之嚇人嘅波動性啦。上個星期啱啱過去咗呢個禮拜啊，喺呢個美股指數市場上面呢個波動性呢又係非常之大啊。曾經又衝過落去比較上低嘅位置啦，跟住之後呢去到星期五晚啊，導致直頭可以拗腰上翻上邊可以破頂添嘅。上個禮拜啊，見到恒生指數呢，又有啲唔同嘅走勢出現咗咯。過去1月份呢，港股就非常之靚仔啊。曾經呢，喺我哋1月份開局，大概25,000幾，衝到上去上邊28,000啊。喺短短1個月裏邊嘅升幅，新年開局嘅1月份，可以累計升幅就接近9%嘅。但係2月份呢，開局就唔係話太靚仔啦。喺呢個28,000嘅高位呢，就跌過落去樓下，大概就去到26,000幾。曾經就跌咗6% 左右啦。2月份好似就麻麻地咯。臨近新年啦，下個禮拜呢，就最後一個交易週噶啦。然之後呢，就過呢個農曆新年啦。所以我哋嚟緊港股究竟可唔可以喺新年之前有啲更加靚仔啲嘅 performance 可以俾大家過一個肥年呢？定係唔係需要去唞一唞，需要去做一啲安全措施去過呢個年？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呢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嘅，然之後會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啦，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嘅做法啦。影片最後呢就會講啲重要位置俾大家做參考一下嘅。今日啦，影片呢就分咗兩大部分。首先第一部分啦，我哋就會先回顧一下我哋之前點樣去睇呢個恒生指數啦。同上個禮拜我哋講嘅嘢有冇啲吻合嘅地方，俾大家可以對比一下、參考一下，就可以從中有啲得着啦。第二部分，當然呢，我哋就會講一講我哋嚟緊恒生指數嘅走勢點樣就係啦。同埋我哋下個禮拜可以點樣做。當然呢，都會提大家一啲重要位置嘅，我哋需要去關注。首先啦，我哋先 review 一下上一次恒生指數分析先。上一次恒生指數呢，就應該係呢個週末影片去 update 大家啦。應該星期中呢，都有一個 quick update 呢，就放咗上網嘅。係啦，主要就呢兩次 update。先講翻我哋上個禮拜週末影片比較上詳盡啲去講解我哋恒生指數。係啦，首先第一啦，一定要睇一個大方向嚟講。之前跟開嘉頓嘅聽眾朋友仔呢，應該好熟習呢一樣嘢噶啦，就係第一個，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嘅大方向喺邊度。個大方向嚟講啦，恒生指數呢，我哋其實都係仍然展望繼續向上嘅，係啦，就向上睇嘅。其實啦，呢個私心啦，同埋呢啲都係嘉頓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就認為呢，恒生指數呢，喺2026年啦，甚至乎2027年嘅初期啊，有啲靚仔嘅 performance 呢，有機會出現嘅。當然啦，呢一樣嘢都係嘉頓嘅諗法啦。我哋一定要睇翻我哋嘅市場上去話翻俾大家知，究竟價格走勢係咪同嘉頓嘅諗法相同呢？我哋就再逐步去睇啦。因為個人諗法係冇用嘅，最緊要個市場係跟住我哋嘅諗法去做，咁你先至可以喺市場上獲利嘅。係啊，呢樣嘢非常之強調啊。首先第一啦，之前嘉頓呢俾咗個位置俾大家嘅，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啦，就係港股終極大波市啊，大概就21,600至到21,200啊。之前解釋咗啦，如果成功挑戰咗呢個位置之後呢，港股嚟講呢，我哋嘅方向呢就會向上睇噶啦。呢個就係個原因係啦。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我哋繼續睇好呢個港股啦，因為佢已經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波市啦。喺上年嚟講，所以呢，我哋呢個方向就繼續向上睇啦。至於啦，我哋近期嚟講呢，嘉頓就有條紅線俾大家啦。應該上年 Q4 開始去到而家呢刻嘅，條紅線就係24,800呢個位置。當時嚟講呢，就同大家講，港股呢喺上年啦，其實個 performance 呢都靚仔嘅。純粹係呢一下，真係呢一下非常之嚇人呢個，但係冇辦法，全球股市都喺呢一下裏邊呢都有震盪，都有恐慌噶啦。就係上年呢個美國發起關稅戰，大概4月中左右啦。但係之後呢，其實呢港股都 performance 非常之靚仔嘅。上到去上年最高嘅位置就係27,400。當時就同大家講啦，只要港股仍然企喺24,800樓上，我哋呢都唔需要特別太過擔心港股會回頭走嘅。只要佢24,800樓上呢條紅線啦，我哋仍然都睇港股可以挑戰上邊嘅。但係當然啦，上邊就有個大位就係268呢個位啦。呢個大位268嘅話呢，都挑戰咗1次、2次、3次、4次、5次嘅。最終呢，上個禮拜呢就終於成功上到上邊啦。所以呢，我哋仍然都係保持住，只要佢仍然喺一條紅線248樓上嘅話呢，我哋仍然都係睇港股向上嘅。
咁但係10月份啦，上年10月份去到今年嘅1月份中啦，咁咧最後咧其實港股都一直都側咗喺呢兩個大樓層喺度做嘅，俗稱做緊一個額外啊。咁去到上個禮拜咧先至正正式式衝咗上邊，前個禮拜先至正正式式上咗上邊呢個268樓上，即係近上一層樓就係5樓。咁上咗5樓嘅話咧，咁其實嘉登呢一個目標咧就可以睇到我哋上面嘅大樓層嘅天花板就係28,400嘅。咁當然中間有個中途站啦，就276。咁最後咧，咁見到港股咧喺前個禮拜挑戰28,000嗰個禮拜啦，咁啊最後咧都係頂住咗276呢個位置，咁就開始回落翻噶啦。咁呢個咧就我哋見到而家港股嘅走勢啦。咁至於再近期少少嘅睇法啦，咁咧嘉登咧就會每個月都俾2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嘅。咁2月份呢，咁上個禮拜應該同大家 update 咗啦。咁我哋上面就係有個位就係278，咁下邊呢有個位就係26600，兩個位置，咁都係一樣啦。咁港股呢，如果喺2月份企到上去278樓上嘅話呢，咁我哋嘅方向呢，繼續更上一層樓，繼續向上，繼續上樓梯級。咁但係如果萬一呢，佢跌翻落26600樓下嘅話呢，咁2月份呢，咁我哋嘅睇法就唔會咁興奮住噶啦。咁有條件呢，就可能會向翻下邊嘅位置進發噶啦。咁但係咁我哋仍然都企喺248樓上嘅，咁所以暫時我哋可能喺中期少少嘅睇法呢，仍然都係保持向上。咁但係可能喺當月嚟講呢，我哋嘅方向就唔會咁快向上走啦，即係嗰個 timing 時機又未到啦。咁啊上個禮拜啦，咁啊都提咗大家一樣嘢嘅。咁啊雖然前個禮拜呢，咁啊見到佢衝咗上去28,000呢個位置啦。咁啊，嗰時咧就同大家講，我哋其實咧港股有一個少少嘅隱憂嘅，未必可以咁快亢奮住嘅。咁所以呢個就提點大家，我哋唔會特別喺上面高追住嘅，除非有啲條件出現咗啦。咁一陣再慢慢同大家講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咁亢奮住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咧，我哋雖然見到前個禮拜做咗個28,000衝咗上邊，咁但係喺周線圖嚟講，呢幅係周線圖嚟嘅。咁啊，做咗一支長尾啊。即係做一啲 wick 啊，一支長針啦，咁大家有唔同嘅叫法啦，咁咧呢啲就俗稱一啲叫做 exhaustion 啦，咁最後咧佢係收市咧就收翻落去我哋上年嘅高位27,400嘅樓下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隱憂啦，即係代表個市場咧未必咁快可以好短時間裏邊好亢奮繼續向上走，可能真係需要喺度整固一下唞一唞啊，先至可能會繼續 follow 嘅。咁所以上個禮拜咧，我哋都係要睇實某啲重要位置啦。咁上個禮拜啦，其實咧，我哋最理想咧就係佢可以回翻落去我哋嘅位置27050呢個位置，然之後喺樓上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我哋就可以向翻上邊進發啦，就係呢個位置276。咁但係啦，上個禮拜咧佢就直接就跌咗落去27050樓下。咁就去到咧下邊我哋嘅2月份重要位置26600呢個位置 hold 住咗，係啦。咁26600呢個位置咧，其實同我哋嘅268呢個位置咧係爭咗200點左右啦。所以咧今個月嚟講，其實係俾咗200點嘅 buffer 佢嘅。而278都係同我哋嘅5樓係啦，上面呢個就5樓嘅中途站276就爭咗200點，所以都係大概呢個月都係俾咗200點 buffer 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佢繼續向上走嘅話咧，好簡單講股。近期嚟講，我哋嘅位置就係睇住26600同埋268呢個位置，咁呢個就係保持住佢仍然喺5樓度啊。咁只不過278呢個位置呢，就係2月份我哋一個 timing 上面嘅位置啦。佢企到上樓上嘅，咁應該就會行得更加快，同埋更加可以快啲衝高上面，佢速度上會比較上快啲。咁但係如果佢衝唔到上278樓上呢，咁就會我哋就會睇住268同26600呢大概200點啦。只要佢仍保持喺樓上嘅話呢，成個2月份個方向其實都仍然可以保持向好嘅。咁爭在個 timing 上邊啦，咁應該上個禮拜中啦，咁 update 咗大家一個 quick update 啦。咁其實我哋都仍然都要等呢個位置27050，只要佢企到上樓上嘅話呢，咁上個禮拜呢，我相信一個好好嘅機會可以繼續向上走。咁但係呢，最後呢，你見到港股都係上唔到27050樓上，咁但係咧佢就一直 hold 住咗喺呢個268同埋266呢個位置喺度挑戰緊啊 testing 緊呢個位置啊，咁啊跌極都跌唔落。你見到咧日線圖嚟講咧，第一日咁啊跌咗落樓下，咁啊收翻上邊啦，跟住之後第二日今日做啲陰燭，今日收市大概都係收喺266位置左右。咁呢一日又係，咁呢一日其實都係相類近嘅，都係大概喺266位置喺度做緊。咁啊，但係一直都頂住咗27050樓上，上唔到。咁最後咧星期5日咧就曾經跌埋過落去下邊26080呢個我哋嘅4樓嘅中途站添。然之後咧就好快直接爬翻上26600樓上啦。咁所以基本上咧上個禮拜咧比較周前同大家睇啦，咁啊做一支Doji
係啦，咁啊純粹有條長尾落咗落下，咁啊收市同開市 exactly 都喺27050呢個位置度嘅，咁所以上個禮拜就唔係一啲特別好嘅機會去做到啦，見到港股係啦，咁所以但係我哋見到佢好似嚟講呢，仍然都守住我哋嘅268樓上啦，甚至乎26600呢個大概呢200點不發嘅樓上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仍然見到咧，港股都保持住喺5樓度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好事。咁雖然我哋前個禮拜見到有啲隱憂，咁但係今個禮拜咧都仍然保持到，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要再睇究竟嚟緊會唔會可以再重新 pick up 個動力，繼續向上挑戰啦？會唔會喺新年前呢？定係可能要新年之後先至可以有機會做到呢？好，咁嚟緊我哋港股點樣睇呢？咁如果大家中意家陣呢個港股分析嘅系列嘅話呢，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啦，可以撳個 like、點讚、訂閱、分享，可以打開埋小鈴鐺啦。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咧，咁第一時間可以通知到你啦。咁記得可以分享埋俾大家炒開港股嘅朋友仔啦。好，咁啊話咁快呢，我哋2月份呢就過咗1個禮拜啦。咁呢，我哋下個禮拜呢就應該係新年前嘅完整一個交易週啦。咁再下個禮拜呢就新年啦，農曆新年啦，咁啊應該有3日假期嘅。咁再之後呢，就應該係呢個結算啦，同埋呢個轉倉日子啦。咁所以咧呢個月份嚟講呢，其實 normal 嘅 trading day 呢唔係話太多嘅。咁所以我哋要留意住啦，下個禮拜嗱，首先第一啦，我哋成個 overall 大 picture 嚟講呢，仍然都冇變嘅。首先第一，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 boss，我哋後市嚟講個方向繼續向上睇嘅。而家仍然都企喺我哋條紅線248，咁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會唔會條紅線有機會褪呢？咁暫時我就見唔到有啲特別價格走勢變動住，係啦，咁所以我仍然都保持248呢個位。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位置嘅話呢係會繼續向上褪嘅。咁但係而家暫時未住，咁所以我仍然都保持住喺度。咁大家仍然都睇住248呢條紅線。咁至於2月份啦，個位置都係冇變嘅，278同埋26600。咁而家就睇住268呢個位啦。咁所以呢幾個位置咧，喺我哋嚟緊呢個短期裏邊咧都要睇住嘅，係啦。咁所以下個禮拜其實好簡單，就係睇住268呢個位置同埋26600，因為上個禮拜佢就回翻落我哋嘅2月份嘅底部啦。咁只要咧佢一直都企喺樓上嘅話咧，咁我就仍然都保持住繼續可以向上走。咁因為我哋上咗上5樓啦，咁5樓嘅話我哋就係268啦，咁啊千祈唔好跌翻落268樓下啦。咁所以今個月咧就俾多200點 buffer，千祈唔好有連續可能2-3日啦喺26600樓下做嘅話咧，咁就麻煩啲啦。如果真係做到呢個咁嘅價走勢，咁當然我哋如果識睇價走勢朋友仔嘅話咧，可以配合埋可能我哋唔同圖表係更加確定預早先知呢個樣嘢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太熟嘅朋友仔咧，你至少限度睇到佢可能1-2日都喺26600樓下喺啲陰燭向下推嘅話咧，咁你就要壓略少少啦。咁因為如果佢推翻落樓下嘅話咧，喺個5樓咧又落翻落4樓，咁有機會咧佢就會去翻譬如258呢位置啊。咁我相信如果去到258嘅話咧，佢有條件再會推埋落去可能下邊嗰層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一下。咁只要佢仍然都保持住268樓上嘅話呢，咁呢個就唔需要特別太擔心住。咁至於下個禮拜啦，咁如果呢，我哋點樣有啲好嘅機會呢？睇一睇有冇機會可以過一個肥年呢？今年嚟講，咁我哋就會睇住27050啦呢個位置。咁如果係能夠成功上到上27050嘅話呢，咁一定係碌貨做買噶啦。咁啊，千祈，其實暫時嚟講呢，我都唔會特別去做淡住，除非佢跌翻落去呢個位置268樓下，咁先至可以考慮去做淡。咁就算做淡嘅話呢，都係against成個大市嘅方向嚟嘅，因為我哋頭先提過啦，大方向嚟講係向上嘅，所以所有做淡嘅情況下呢，都係一個逆勢嘅操作啦，純粹係 base on我哋2月份嘅方向，甚至乎落翻樓梯級嗰個方向，某段一個中期少少嘅方向向下做嘅啫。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做淡始終唔係話特別太好嘅，所以做買咧就會比較上好啲。咁但係買嘅話咧都要睇翻我哋有冇啲重要位置，同埋個 timing 上面好緊要。所以下個禮拜個 timing 上面咧就係上到上27050呢個位置咧就比較上好啲啦。咁大家如果中意 Garden 嘅影片分析嘅話咧，咁就可以選擇加入 YouTube 嘅會員專區啦。咁Garden咧每一日咧都會 update 我哋嘅分析啦，例如呢個黃金影片啦，呢個美股3大指數影片啦，甚至乎一啲港股嘅 quick update 嘅。咁大家如果加入咗嘅話咧，就可以每一日都收到Garden最準確一啲分析啊、部署策略啊，同埋一啲重要位置分享俾大家啦。咁加入嘅方法好簡單，咁只要你去翻Garden嘅 YouTube 主頁啦。咁下邊咧有個加入嘅掣嘅，只要你撳翻嘅話咧，就可以選擇翻加入呢個Garden嘅 YouTube 會員啦。每日都可以收到呢個會員嘅影片。
咁大家如果係對交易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咁啊，如果你成績唔係話太理想，咁但係想揾個老師能夠一對一去改變你嘅 trading 習慣，解決你由輸錢將你變成可以成功喺市場上穩定去獲利呢，咁啊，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好大家啦。好，咁啊，講翻呢個恒生指數啦，咁啊，我哋 recap 一下我哋嘅少少一啲總結先。首先，第一，大方向仍然都冇變嘅，而我哋中期嘅方向呢，248樓上紅線樓上仍然都保持向上嘅，甚至乎我哋俾多一個位置，而家呢一刻就係268同268樓上嘅，咁仍然都喺我哋嘅5樓樓層，所以我哋仍然都保持向上嘅。咁當然啦，我哋2月份嘅重要位置就係26600呢個位置啦，咁同我哋268接近咗200點左右啦，大概呢個 buffer 啦。總之只要佢仍然企喺呢個綠色嘅區間樓上嘅話呢，港股喺2月份呢，我都仍然保持向好嘅。咁但係萬一真係佢跌翻落26600樓下，可能連續2-3日陰燭喺下邊做嘅話呢，咁大家就要壓略噶啦。咁就係暫時而家就未住啦，仍然都守住咗啦。咁所以2月份仍然都保持向好嘅。咁下個禮拜睇住一個位呢，就係27050。如果佢能夠企埋上面嘅話呢，咁我就睇下個位就係276甚至乎278呢個位置噶啦。咁所以呢幾個位置呢，就係我哋短期裏邊啦就會 focus 啦，尤其是下個禮拜啦27050呢個位置啦咁啊，記得我哋嘅恒生指數嘅大方向啦、中期嘅方向啦，甚至乎我哋短期少少2月份嘅方向啦。咁去到尾聲啦，都提點大家一下，真係嘅呢一個喺我哋交易上面呢，一定要注意嘅，就係呢個風險管理呢樣嘢。因為呢，見到而家個市況呢，真係非常之波動啊。幸好呢，港股嚟講呢，都比較上穩定啲，因為之前呢，見到呢，佢就仍然都壓呆啦，即係外圍波動非常之大嘅話呢，佢喺上幾個月都係一個額外嘅做法啦。咁而家就上到上邊5樓，咁都係比較上向好為主，都係比較上穩定少少嘅。因為你見到譬如貴金屬啲市場啊、黃金、白銀啊，一日嘅波幅可以去到即係3成幾、4成都有嘅白銀。咁黃金就10幾個%都有嘅。咁美股指數就挫上挫落呢，都非常之波動。咁所以咧，呢個再三提醒大家一次啦。咁希望大家咧真係注意好風險啦。有陣時咧，可能真係嗰一次嘅交易真係唔對路，真係避一避走咗先嘅。我哋寧願等下一次重新整理再做過，因為只要咧你唔好成日都講，唔好為咗一個爛蘋果去令到成棵樹枯萎啊！即係唔好為咗一個唔好嘅 trade、錯嘅 trade、唔啱嘅 trade，去到令到自己嘅 account damage 啊，有啲重大嘅損失就唔係太好噶啦。我哋喺交易裏邊點樣可以做到一個長久獲勝嘅致勝之道呢？就真係每一次都做足風險，千祈唔好淨係 focus 喺我可以贏幾多。淨係眼見我嘅 profit 有幾多，咁但係就忽略咗自己個單差，就係如果真係錯咗呢，我哋會點樣去做呢？咁係啦，咁所以呢個真係喺啲咁波動嘅市況情況下呢，就真係大家做好呢個風險，有啲咩唔對路，真係避一避走咗先嘅。呢個真係要再三去提醒大家，因為個市況真係應該會越嚟越亂啦。因為之前都提點過大家啦，喺特朗普呢個年代嘅話呢，應該呢4年都係咁樣噶啦。咁上年大家都經歷過啦，呢個關稅貿易戰啦。咁今年嚟講呢，其實年初都好多搞作噶啦，由呢個委內瑞拉啊，跟住之後呢個格陵蘭啦，又伊朗啦咁所以好多呢啲嘢，唔知道之後會點樣再有啲新嘅搞作出嚟發生。咁所以我哋就真係一定要注意好呢個風險啦。咁如果你係Garden嘅聽眾朋友呢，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咁呢間 book 卡啦就叫做 PepperZone。呢間 book 係Garden其中間有用嘅 book 卡，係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有2個優惠啦，第一個就係佣金回贈啦。咁大家如果想一路做交易，一路有錢抽嘅話呢，咁就可以攞呢一個優惠啦。咁第二個優惠就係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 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去攞呢2個優惠嘅朋友仔呢，就可以聯絡Garden，下邊有 Telegram 條 link 嘅，咁你就可以聯絡Garden，咁Garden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咁影片最後啦，問大家一個問題。大家認為下個禮拜港股能唔能夠上到上27050向上面嘅位置進發呢？可以俾大家過一個肥年呢？定係唔係？港股可能真係要跌翻落去268樓下，喺下邊再玩一陣先，然之後可能過完新年之後再有一個大啲嘅方向出嚟啦。咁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區發表大家嘅意見啦。咁最後啦，希望大家可以點個 like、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可以分享埋俾大家炒港股嘅朋友仔去睇一睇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